埋嚟前海又傾下偈咯。有人話深圳就好似一個文化沙漠，但亦都有人話深圳就好似一塊海綿，可以接收好多唔同新嘅事物，亦都好包容。亦都呢度吸引咗好多新嘅朋友，佢哋係做中國傳統文化啦，或者做藝術設計。咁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幾位特別嘅嘉賓嚟到我哋呢個現場去同大家傾下嘅。第一位咧就係 Kenneth 啦，佢對於呢個中國文化同埋歷史咧都係非常之有研究㗎。我哋俾掌聲佢。咁啊，第二位咧就有我哋嘅嘉敏啦。嘉敏咧佢就係一位學生嚟嘅，非常之喜愛呢個嘅中國文化，亦都會由呢個學生嘅角度今日同大家分享㗎。好，然後有我哋第三位 Jordan 啦，佢就曾經喺呢個外國讀書嘅時候啦，作為呢個中國學生會嘅會長，亦都依家咧係做緊一個關於24節氣相關嘅禮品啊，主力去推行呢個嘅中國傳統文化嘅。然後第四位咧就有呢個厲害啦，畢業於中央美術學院嘅冠旭，佢而家咧係從事緊呢個品牌設計嘅，歡迎。好啦，咁我哋開始進入正題咯。嗱，咁樣嘅，我覺得今日咧呢個話題咧比較有帶啲神秘，對於我哋嚟講亦都係一個幾有趣嘅話題嚟。我想問下在座幾位，你哋點樣去理解中國文化？我請中國歷史代表先咯。真係。咁我覺得其實中國文化嘅最核心嘅代表其實係中庸文化。呢個庸可能好多人理解可能係一個比較普通啦，或者係庸才，即係可能唔係好叻。但係其實咧，呢個正正就係我哋中國人嘅一個，可能係一個叫做保護自己嘅一種手段，或者一種文化，即係好似三國時期啦。所以其實中國人嘅文化，我覺得最核心其實係中庸，即係唔可以俾人哋覺得自己係好勁。其實呢種係即係以退為進。都係一種好好嘅方法。咁嘉敏咧，嘉敏你哋覺得點睇咧？咁作為學生，其實對於中國文化嘅理解好多都係從課本上度學嘅，就係最大個特點。中國文化源遠流長啦，1000年嘅歷史。除咗喺書本學嘅歷史啦，接地氣嘅嘢咧，就係一啲建築啊，或者係唔同地方咁多個省嘅美食啦，咁都可以代表我哋中國人嘅啲精神啊，同埋歷史嘅嘢。亦都係啊！中國咧咁大個板塊，其實咁多個民族各有特色，所以文化一定係博大精深㗎。其實 Jordan 你係咪真係識背晒24節氣㗎？你估下，你過嚟買，我哋之後出咗24本產品，咁你就逐個買，逐個話俾你聽好唔好？哇！而家唔得，呢個內容要俾錢嘅。係啦，觀眾仔錢。內容係啦，我見到冠旭已經 ready 緊啦，到我啦，到我啦。因為本身我係讀美術同設計啦，咁我諗起中國文化，我就諗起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想去做一個比較中國嘅設計嘅時候咧，我哋成日會往啲設計入面加一啲諗法同概念，就會加意境呢兩個字，即係話我哋希望中國嘅嘢會更加有意境，因為中國本身佢嘅哲學就係會有一啲話同自然相關嘅嘢去結合，去友好相處，所以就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嘅好多中國風嘅設計咧，都會加好多意境啊，或者山水花鳥啲咁嘅嘢喺度嘅，所以其實我一諗到中國文化，我就會諗到意境呢兩個字。所以係由哲學啦，呢個大自然啦，再到嗰啲新出嚟嘅 product，都係同中國文化嘅融合有關嘅。佢嘅第一層邏輯就係會從哲學開始，之後到佢個頭先講到嘅嗰啲表現，之後再最後先到我設計個部分啊嘛。升華成為一個產品再去到用家嘅手上，等佢感受中達到文化輸出。係啦，係咪就好似我記得中國油畫一個畫法係要留白，係特登會留啲好多空白嘅地方。留白呢個我強啊！如果你俾緊白紙，我應該99%都係白。係表白定係留白先？留白。OK。有冇人知道今年嘅農曆新年係幾多號？有冇人知道？21定係22好似？知唔知道？22係啊，21。唔知係定因為放假啊。做老闆嘅就好放假，要計定個時候咩出嗰啲 packaging 啊，唔可以遲過幾時，啲廠就係執啦咁。咁有冇咩？咁通常新年會有啲咩計劃啊？你準備緊禮盒，即係我嗰個年代咧，新年我哋就有個錦盒唔好意思啊。我呢個年代點解一個全盒全盒全盒？咁有咩咧？我細個食最開心咪食金沙朱古力。係回憶啦。跟住咧，我哋
哋有樂家杏仁糖跟住我哋仲有個係藍罐曲奇係啦，跟住仲有瑞士糖，有瓜子，利是糖仲有利是糖，我哋以前我咪有嗰啲朱古力金幣啊嗰啲。朱古力金幣好難食嘅朱古力金幣仲有好難食嘅朱古力金元寶係咪啊？咁而家即係喺你哋新式去諗聽呢樣嘢嘅時候，會唔會有唔同嘅改變？定係你都想盡量去保留個傳統咧？係，因為咧，我頭先就提到啦，我有做一間公司係關於做24節氣嘅禮品啦，同埋一啲中國節日嘅禮品啦。其實我哋都係想遵從以前傳統嘅做法，因為我哋覺得其實以前嘅嘢我哋唔應該丟，其實我哋以前應該更加保留。當然係啦，應該傳承落嚟嘅，因為有好多其實係口口相傳或者係長輩教落嚟嘅。咁其實如果你唔繼續做嘅話，可能下一代就慢慢冇或者越嚟越淡。所以我哋覺得其實呢樣嘢我哋係作為我哋90後嘅，有必要繼續係保留呢個傳統咯，係啦。但係你係除咗 packaging 啦，你入面篩選嘅內容嗰啲產品啊，都會唔會向呢個方向行？會啊，因為其實24節氣咧，佢最息息相關就係唔同嘅農副產品啦。所以其實我哋篩選咧，會首先係從農副產品出發啦，可能係唔同嘅茶葉啊、唔同嘅咖啡，或者再去到唔同嘅糕點啊。理想中咧就係希望24節氣可以出到唔同嘅系列。咁可能一茶啦，咁茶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啊嘛。咁可能每個節氣對應翻相對應嘅茶，咁可能有啲茶涼啲啊，有啲茶潤啲啊，或者有啲茶適合唔知咩時候飲啊。咁其實從而達到一個可能調理身體嘅效果啊，同埋大家睇落去都覺得呢樣嘢會比較新鮮咯，有多啲唔同嘅選擇。係啊，中國呢個嘅養生文化同埋節日文化真係博大，的確係博大精深。係啊，我覺得好難得嘅就係，因為24節氣咧，大家其實都僅係聽過，但其實都唔了解佢啦。但係其實我哋慢慢開始做得越嚟越多，就會發覺入邊好多典故、好多古仔，其實係你一挖掘就發覺，哇！原來以前古代人咁樣係做呢啲嘢嘅，咩節氣做咩嘢嘅，或者係咩時候係食啲咩嘢嘅，其實都係同中醫或者對身體都會係有一定嘅配合咯。我想講咧，你講起24節氣，我都補充一下，就係好神奇。我竟然覺得大暑同埋係咪大冬啊？呢啲節日咧，一到嗰日之後真係會勁熱咯。sorry， 大寒，即係呢一日之後真係會按照嗰個名咁樣就變咗。其實我都唔理解到底古人係點樣選出嚟，我都唔明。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其實我都覺得有陣時唔係好適應到，就係點解好似而家冬至啊，點解個天氣好似可能全球暖化即係唔同因素啦，係啊，咁就會慢慢都有影響嘅。所以我都諗緊，其實咁樣嗌呢啲名就好似有啲怪怪地，咁可能秋天又覺得未到秋咁樣，冬天點解仲好似夏天咁熱咁樣？咁 Jordan 啊，咁講開24節氣啦，你有冇啲咩具體嘅故事咧，可以舉例下啦？可以啊。你最中意邊個節氣先？最中意，我覺得每個節氣我係中秋唔係節氣，中秋係節日嚟嘅。咁有啲咩啊？其實咧，中秋同秋分相距離嘅冬至算唔算節氣啊？算。做冬啊！今個月22號咪？我翻去查先。其實頭先你講得啱，其實中秋同埋秋分咧，佢嘅節日，佢哋嘅時間咧係相距比較近嘅。所以其實佢哋一啲習俗啊，其實即係做法都會比較近，可能祭月亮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典故啦。咁其中一個我覺得係比較有趣嘅就係秋分就會有個習慣就係豎蛋，即係相傳啦，就係呢個節日你容易啲將個蛋豎起，咁你成功豎起咧。又會係好運，但係好運嘅，係啊嗰啲故仔，但係我覺得係得嘅。我有試過咯，得唔得？淨係嗰一日得啊嘛！啲人講，唔係我就係嗰一日試咯。我見過有人用第二樣，我見過有人企掃把掃把係啊，即係凍喺度。係啦，好彩有人知道啊！如果唔係，好似我蛋同埋掃把都得，即係凍喺度，佢就係啦，佢會唔冧啊嘛！我就諗緊啊，係咪真係咁大？我覺得 Jordan 喺度都得。咁所以咧，其實咧中秋嗰陣時，我哋做一個禮盒啦。咁其實我哋將中秋同埋秋分嘅元素擺喺入邊嘅。因為其實如果就係講秋分啦，好多人對佢認識唔係好多。但係如果講中秋咧，其實每個人都有咁嘅需求，需要買月餅啊，送俾朋友。咁我哋切合咁嘅需求啊，入邊可能有一啲雞蛋禮盒，唔係就係有啲
我哋覺得秋分應該要飲嘅茶葉啦，同埋月餅將佢擺埋一齊，咁可能就做啲定製嘅禮盒俾唔同嘅企業。係啦，咁入邊咧就有我頭先講到一啲樹蛋文化、一啲古仔啦，同埋講平時嗰啲典故啊、出處啦。咁我覺得其實對於年青人嚟講，可以俾佢哋更加認識歷史啦，同時都可以俾佢試下一啲唔同嘅嘢，俾佢哋拋下書包啊！爸爸，你知唔知秋分係咩嚟㗎？係啊，秋分其實係咁樣嚟嘅。係啊，因為就算老一代，其實佢哋都可能就係僅停留於聽過，但係佢哋唔了解入邊嘅內容，所以我覺得其實呢樣嘢相對係有意義。但係好似 Jordan 你咁樣做禮盒形式嘅，可以普及知識俾各個企業單位咧，真係第一次見，所以我都係希望你越做越強。文化傳承大使，冇錯。文化傳大家一承大使齊努力。今日有冇帶 sample 過嚟？喂，咁我又想問啦，即係作為產品設計師，你點樣去融合呢啲咁樣嘅，即係譬如我當節日啦，又或者呢啲元素，譬如水墨啦，你又點樣去提升呢個意境咧？其實好似頭先 Jordan 講嘅24節氣咧，我之前其實都有做過一個係關於冬至嘅一啲嘢嘅，即係以前喺冬至嘅文化入面咧，佢係有一個叫做點講數九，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話因為冬至離春至好近噶嘛，咁咧佢哋就會有一幅畫或者有個春聯，即係有9個字，之後咧每個字有9個筆畫，之後咧每一日咧就會填一筆，咁填完81筆咧，個春節就嚟啦，就到啦。係啦，佢就會有呢啲方式去令到自己可以渡過呢個寒冬種感覺。所以我哋當時就用呢個喺冬至嘅時候做咗呢樣嘢，就係結合咗一啲攝影，即係每日我哋會發一張即係我哋公司啦，即係用戶拍嘅，用我哋手機拍嘅相，就每日發一張，發喺個嗰啲社交平台度，即係微博之類嘅，咁就每日發一張，就同用戶一齊去度過呢個日子，係啦，就有呢個感覺。所以當時頭先Jordan講嘅時候，我都好有感觸，即係話佢哋會有每個節日都有好多文化可以俾到我哋去即係去傳承啊，或者去用啊咁咯。其實呢啲元素啦，我諗我自己都分享下啦。我覺得好似漢服啊，即係對於啲中式文化，其實呢排興咧國潮啊，同埋呢個漢服啊等等啦，亦都係女仔比較中意啦。我相信咁其實呢啲元素咧，基本上喺品牌推廣上面咧，我都見到好多大型品牌都做緊呢件事情㗎。咁啊，嘉敏你又會點睇咧？其實呢啲國潮啦，或者係聯合一啲IP 咁樣推廣嘅一啲遊戲啊，或者文娛形式嘅話，其實對於年輕人嚟講係比較吸引嘅。咁但係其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要點樣將呢種文化好核心嘅嘢，同埋呢個背後嘅故事，以一種咩載體俾到年輕人會願意接受一啲嘅話，呢個係我相信佢哋兩個都比較有經驗啦。同埋頭先講到嘅一啲節日嘅倒數啊，或者咩以禮品啊，或者社交平台分享嘅形式嘅話，其實對於年輕人嚟講係比較新潮啦。如果係禮品，即係實體啦，或者係茶葉啊，即係一般都係送禮啊，或者節日先會俾到。咁如果係對於年輕人嚟講，咁你日常生活嘅話係要點樣一直用到啊嘅嘢，其實真係要思考一下。請你企喺顧客嘅角度度，而家我哋都有考慮過嘅，就係可能我哋其實有個習慣，就係去人哋屋企或者好耐冇見一個朋友啊，都會習慣性買一啲嘢嘅。買梳蕉上去咁。係啦，咁你其實咁樣係我覺得相對冇誠意嘅，即係可能你唔知買盒朱古力或者買水果冇誠意，我哋買蕉啊，兩梳蕉咁講，即係冇喺嗰個節氣考慮。即係我假設啦，如果係因為呢個節氣，呢個節氣可能適合食某啲嘢，咁專登買一啲嘢俾你啊，或者係話呢個節氣適合飲啲咩茶葉，或者專登買呢個茶葉俾你。咁其實站在佢嘅朋友嘅角度，收呢份禮物都覺得特別貼心啲嘅。我覺得其實呢方面都有市場，係啦。站喺年青人角度咧，我覺得即係買禮上去就可能對於年青人嚟講就未必啱啦。咁我嗰陣時買最多嘅朋友喺屋企買咩咧？我就建議你可以，我好想你做呢個產品出嚟，24節氣啤酒。我就覺得呢個會好有趣啦。中西合璧係啦，呢個就真係可以做到中西文化合璧啦。哎呀，呢排有啲凍喎，我哋飲熱啤啊，都可以喎，或者熱紅酒，嗱幾開心啊！呢個酒嘅文化啊。
係啊，其實頭先喺度講24節氣咧，都講咗好多啦。其實我哋中國文化入面啦，有分地域性嘅文化啦，亦都有分呢個嘅唔同時代嘅一個時間線啊嘅文化啦。係啦，咁你點樣覺得即係可以 apply 俾年輕人啊去普及呢件事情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歷史方面咧，你要去令到佢好有興趣咧，即係你首先要將佢包裝成一個古仔咁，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好多企業或者品牌做緊我哋嘅文化輸出或者我哋品牌嘅呢個推廣，咁其實就係將我哋我哋要做嘅一樣嘢變成一個故事。咁其實我覺得對於學生嚟講，佢更加容易接受，容易消化。係啦，同埋我嗰個時候都係我學中史嘅時候我係睇每個故事，咁我覺得佢真係好有趣，我係不知不覺地就記得。唔小心嘅啫，唔小心記得咗係咁多，先產生興趣，係啦，再消費，係啦。同埋其實我講個例子啦，即係應該大家都係飲過呢個港式奶茶嘅，係啦。咁之後我其實有一日我會諗，即係我哋沖完個茶底，我哋要撞茶，係啦，要撞茶，要助茶，要沖，要拉，要攞阿婆對絲襪，絲襪係啦，攞你對絲襪都得，我對絲襪我一定俾你，係啦，絲襪攞過嚟試，係啦，咁之後再溝呢個淡奶，即係而家有黑白淡，係黑白淡奶，或者係叫三花淡，三花啦，科之魚係喎，呢個可能大家唔知啦。咁呢個即係溝淡奶，咁點解會溝淡奶咧？呢個就其實嗰個時候我都會諗，點解佢唔加牛奶嘅？所以我就去揾咗佢嘅歷史文獻，係啦，因為咁其實大家有冇知道港式奶茶嘅來源？我要拋出嚟。我接唔住啊！呢個書包，接唔住啊！OK，我開始講啦。誒，老師好似係咪好多茶葉溝埋一齊㗎？唔係淨係一種㗎。係啦，其實佢係拼茶嚟嘅，佢係拼配茶嚟嘅。點解佢會拼配茶咧？係嗰個時候，港式奶茶係港英時代嘅產物嚟嘅。我哋中國人嗰個時候係好窮，我哋飲唔起茶葉，我哋更加飲唔起奶鮮奶，所以其實係呢個港式奶茶係英國嘅水手，佢哋係個船上邊 after tea 之後抌低嗰啲茶葉，各種各樣咩拍住茶火煮啲茶啊，或者係咩紅茶啊，係因為嗰個時候東印度公司成日輸出啲茶葉過嚟噶嘛，咁佢哋可以飲到最好嘅茶，即係嚟自可能斯里蘭卡啊咁嘅地方。咁其實佢哋將啲茶葉渣抌咗落船，抌喺個地下啦。咁之後將啲過期嘅壞嘅牛奶抌咗喺嗰度。之後我哋中國人係真係嗰時候被逼無奈冇嘢食，咁執咗翻去，但係執咗翻去係壞噶嘛，冇可以食噶嘛。咁其實佢哋將嗰啲新鮮嘅牛奶，將佢再去煮過，再蒸餾翻，咁呢個就變咗淡奶啦，係啦。咁呢個嘢再溝埋嗰啲佢執嚟嘅周圍執嚟嗰啲茶，咦？但係執嚟嘅時候其實佢沖過好多次啦嘛，係好苦嘅同埋好淡嘅，所以佢先至會用呢個高溫嘅手段同埋拉茶撞茶嘅手段，去令到佢呢個茶葉嘅味道層次更加豐富，同埋減少啲苦味嘅。所以呢個就係一杯港式奶茶嘅誕生。長知識你喎，真呢個就係。係故事打包咗呢個產品。係啦，咁我覺得你聽呢個故事，哇！你再望住個產品或者望住個奶茶，你會覺得，我覺得在座各位都聽到，真係好想飲咯，係嘛？我戒咗奶茶好耐，今晚飲翻杯。我好中意飲奶茶嘅，好中意飲奶茶。今晚飲翻杯。但係今晚仲飲翻杯唔好啦。所以其實頭先講到啦，食品啊、飲品啊呢啲真係我哋中國勁強嘅非遺文化嚟。好似我舉個例子啊，我去澳洲，你好難去即係 authentic food 啊 local 嘅嘢食啦，你係揾到啲咯，但係唔係令到你咁 impressive，唔似好似我哋中國咁，重慶有重慶嘅特色，香港有港式嘅特色，頭先嘅故事啦，然後去到北京，點解會係即係偏甜啊等等，跟住點解去到東北咁多肉啊？每個地方都因為佢嘅過去歷史啦，同埋佢嘅氣候啦，去令到佢嘅個 cuisine 嗰個嘢食咧係有個地域嘅特色嘅。係啦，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得意啊！即係你記起英國，你記到啲咩嘢食？ English breakfast 係咪 brunch burger fish and chips 好似冇乜特別啦嚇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即係點解對比，冇對比冇傷害，即係唔係話咩好唔好啊嚇？但係中國人真係識食，真係識食。
大家都好同意，我見到呢個講到食呢樣嘢，大家都食咗一齊。最強嘅非遺文化真係啊！我想問下咧，你哋覺得即係中國文化咧點樣可以做到創新同埋一個轉化咧？即係我喺中央美術學院讀書嘅時候，其實故宮係有個 IP 嘅，咁佢哋係一路都想去用一啲即係比較現代啲或者比較年輕人嘅方式咧，佢一路諗點樣將呢啲即係呢啲好傳統嘅嘢去話俾啲年輕人知啦。咁當時我哋老師係有做一啲係工作室啦，即係學校入面工作室啦，一路去做一啲交互方式，即係比如係手機啊、iPad 啊，佢哋會將故宮入面嘅陶瓷啦，會擺喺嗰個部機入面，即係咧你可以通過操控嘅方式去睇啦，之後去了解個歷史，或者可以將例如係之前有做一個古典家居嘅一樣嘢嘅，咁咧佢就會將嗰個即係我哋比如我哋嗰啲紅木嘅家居啊、嗰啲凳啊、嗰啲床啊，佢就會放喺個 iPad 度，咁你可以通過去點擊，佢會分解到唔同嘅一啲嗰啲支架細嘅部位，佢會睇佢會話俾你知佢究竟點樣組合嘅。每一個 detail 係啦，因為中國有一種即係外國人如果佢裝張台，佢用螺絲係啦，喺中國係榫卯。叫做我專登查咗呢個白話點講，叫榫卯啊。咁咧佢就會係兩個嘢之間係冇任何螺絲嘅，一粒一突，佢喺合埋一齊。之後咧但係你用佢嘅方式又可以解開，但係移動嘅時候佢又合埋一齊，佢就會好精巧咯。當時我哋老師就會將呢個方式喺個 iPad 度話俾啲後生仔知，因為其實冇佢嘅方式係冇人知嘅，就要有啲咁嘅做法。包括我有個師兄做咗個 IP 咧，係四川嗰邊有一樣叫三星堆啦。知唔知？我去嗰個面具，深圳有得睇。係啊，我睇咗佢哋嘅大館。係我有個即係我係有個師兄，佢就將嗰樣嘢做成咗個潮牌。我見過。即係做咗一個玩具嘅，好 Q 嘅。咁佢但係喺好多後生仔，即係00後啊，咁佢哋唔透過呢樣個 IP 咧，佢係唔知道呢樣嘢嘅。佢哋亦都唔知道點解有樣咁嘅嘢，都唔知道呢樣嘢係來自中國嘅。但係呢個方式就令到呢啲後生仔完全就覺得好玩，而且覺得會想買擺喺屋企當玩具咁樣去了解啲文化。都幾恐怖喎！如果擺咗佢喺屋企講。但係佢即係佢恐怖嘅恐怖原因，其實係因為我哋本身有個意識喺度，會覺得佢係古老嘅嘢。但係嗰啲00後咧，佢好多時候佢冇去理解、去了解嗰個即係我哋長期以嚟嘅嗰個歷史啦。佢一見到呢個 IP，佢就個印象係覺得可愛嘅。靚喎。係啊，佢覺得咁得意嘅，原來呢個係中國嘅一啲古老嘅嘢咁啊。會有呢啲咁嘅傳播方式咯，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哋創新方式就係我哋會諗辦法點樣用我哋嘅方式去令到呢啲中國文化嘅嘢係可以以我哋嘅方式去傳達出嚟係最好嘅。有少少得意咧，頭先就係阿 Kenneth 提到啦，係用故事去包裝到個產品，作為一個即係推廣嘅動作。你呢個咧就係以產品調翻轉頭引導佢哋去了解歷史背景同埋故事。我就膚淺啲啦，我覺得咧而家有好多化妝品啊，尤其是係即係對外輸出添啊 ，export 俾唔同嘅國家啦，佢哋好似支唇膏上面全部都係中國嘅傳統花紋。跟住啲人咧，啲外國人好多，如果扭開就 Oh my God amazing！其實係有一個就係花西子比較出名啦，呢個係做得比較好嘅文化輸出啊！呢個係咪都有款包係青花瓷？哇！好高級啊！我覺得花西子係我哋國內嘅自己嘅品牌，咁 Dior 嘅話就係一啲外國嘅。同埋，但係其實都證明佢哋係 buy 我哋嘅文化，好 buy，其實咁講，接受到我哋嘅認同我哋嘅文化，所以佢先會做呢一樣嘢。因為其實喺西方國家咧，佢哋一路會覺得中國嘅歷史係好神秘嘅，所以點解佢對於佢哋嚟講咧會好中意啲水墨畫啦，佢會好中意我哋嘅青花瓷啦，好中意我哋嘅花紋，都係有原因，因為佢哋唔係太了解中國文化。所以佢哋而家我哋有好多產品去做呢樣嘅時候，外國人佢哋會比較感興趣。其實有好多咧留緊喺中國生活嘅外國人咧，比起我哋可能即係更加熟悉中國文化，更加熟悉啊！即係覺得功夫我哋嘅文化比較長，而且生活喺呢一邊。如果係現代人想要聽呢啲文化，都係想要一個比較創新嘅方式先可以嚟接受或者咩。咁但係外國人嘅話就覺得神秘嘅東方，所以佢一開始就唔一定係通過呢啲好創新嘅嘢嚟了解我哋中國。係啊！當我哋用我哋好快嘅腳步啦，去追隨即係新嘅科技或者係西方嘅文化嘅時候，反而原來外國人係更加中意我哋即係地帶嘅傳統。所以我好認同我哋而家嘅做法啦，即係將呢啲比較傳統嘅嘢
諗點樣可以將佢年輕化啦，點樣可以將佢更加代入年輕人容易接受嘅嘢入邊啦。即係假設可能遊戲佢有啲角色，佢都可能有啲可能三角啦，可能有啲服裝啦。咁其實大家就會覺得呢啲衫又幾靚，可能了解佢咩朝代啊，點解會着啊，咩會着啊。咁其實點樣從而引起佢哋嘅興趣，咁都可以將呢樣嘢繼續傳承落去咯。就好似頭先有講深圳有啲人講深圳係文化沙漠，咁其實深圳都其實唔好意思，我講咗文化沙漠。但其實唔係嘅，其實係深圳一直都有嘗試去將一啲傳統文化同埋一啲新式嘅嘢結合埋一齊嘅。譬如話，我知道前海有搞一個前海新港設計創意產業園嘅，佢呢個其實係想吸引一啲有文化創新嘅、有創意嘅，同埋一啲對文化有新理念、新概念嘅人才進駐嘅。所以其實我覺得深圳都完全唔係一個文化沙漠啦。其實佢都係想將一個種子喺深圳種下，咁其實佢可以快速地生長嘅。可能有日都會好快地成為我哋深圳嘅文化嘅呢個大樹。咁我哋由深圳呢個文化沙漠到而家我哋成為呢個設計之都，而家嚟緊有好多茁壯成長嘅初苗。咁中國有5000年文化歷史，我哋都有唔同嘅國潮品牌輸出啦，我哋有24節氣嘅輸出啦，我哋有唔同嘅學生去開始接受咗我哋好多中國嘅文化傳統喺度。咁嚟緊咧，我哋亦都希望香港可以更加去做到呢個中西融合，將我哋中國嘅內地歷史，亦都可以將佢傳承到去外邊出邊，咁我哋先至可以生生不息，繼續落去流傳落去嘅。中國文化歷史悠久，留低咗好多珍貴嘅印記。如何傳承同埋創新？設計係文化嘅表達。2008年，深圳獲得聯合國教科文組織設計之都嘅稱號，係中國第一個入選嘅城市，亦都係全球第6個設計之都。喺深圳，大家根本唔需要擔心自己係咪可以同呢個城市融合嘅問題。海納百川、包容開放就係深圳嘅代名詞。開放多元、兼容並存嘅文化，醞釀發出更加多新嘅創意。深圳有好多文化創意園，例如話海上世界文化藝術中心、深圳市當代藝術館與城市規劃館、華僑城創意園等等，文創氣息濃厚，唔少人 weekend 好鍾意去閒逛。深圳仲同香港簽署咗合作協議，喺前海建設深港設計創意產業園，打造以文創為核心，融合設計、影視、科技、信息等等資源嘅平台，吸引更加多有想法、有創意嘅年輕人嚟呢度發展。今日嘅節目係咪非常之豐富呢？咁如果想繼續關注我哋更加多嘅內容同埋節目嘅話呢，歡迎 like and share 同埋留言，記得撳下鐘仔 subscribe 我哋啦。See you next time. 拜拜。